小裁缝，成长的过程美好的可能。转一转，一起蹦一蹦，穿一穿，一起叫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翻点小彩虹。轻轻草原上，小鹰归的盼望，你最喜欢、最漂亮、最爱的地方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爱护它，珍惜它，团结好大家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创造它，心肠昂扬，举头明亮。转一转，一起蹦一蹦，穿一穿，一起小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带点小彩虹，带点小彩虹。上一集講到老東陽喺才藝比賽嘅時候失手跌低咗，於是佢就許願可以得到一啲保護自己嘅頭嘅帽。為咗幫老東陽，班羊仔去觀察灰太狼嘅舉動，但係都唔成功。究竟班羊仔可唔可以成功整到一頂令老東陽滿意嘅帽呢？各位小朋友，快啲嚟收睇東陽嘅神奇狼帽下集啦！衣櫃大冒險，東陽嘅神奇狼帽下集。唉，好肚餓啊！如果有羊嘅話，羊，唔好走啊！懶羊羊，等埋我啊！灰太狼頂帽果然好堅硬啊！既然係咁，我就唔客氣啦。哎呀，快啲跟我行呢一邊啦！啊弊啦，呢邊係個頭路啊！唔使走啦，親愛嘅羊仔。你哋通通都唔好喐。你哋以為一個咁嘅小隕石就可以將本頭狼打低路咩？灰太狼頂帽果然真係好堅固啊！點解會咁樣㗎？我哋要點樣做先至可以得到灰太狼頂帽咧？我諗到辦法啦！呢一支掃描器咧係可以幫助我哋複製灰太狼頂帽嘅數據，但係記住一定要小心行事，千祈唔好俾佢發現。我知道啦，村長。老婆啊，我哋終於可以喺度食餐飽嘅啦！兩位一定係嚟參加美食節嘅啦。冇錯啊，聽講呢度可以免費飲食噶喎。係啊，只不過有一個條件，來賓入場之前都要除咗頂帽交俾我哋保管嘅。爸爸大人佢都戴住頂帽噶喎，點解你唔叫我除咗頂帽啊？因為爸爸大人頭頂有粒癦，呢個係特殊原因，所以先可以戴帽嘅咋。我個頭夠起咗好大個瘤咯，行開，行開啊！
唔使啊。老公，我夾俾你食啊！真係唔該晒你啊，老婆大人。嗱，而家應該點做至好啊？睇嚟我哋要出絕招至得。嘿，出動埋呢樣法寶，我唔信灰太狼你仲唔除帽？係咪熱到好難受啊？村長，咩事啊？你睇下嗰邊啊！但我仲以為今晚有得食羊添，係班羊仔派嚟嘅。又俾我諗到個捉人嘅好辦法啦。真係冇諗過會咁順利嘅。村長做乜嘢啊？原來灰太狼頂帽已經升級去到第10代噶啦。你有第10代？淨係多一隻羊角，即係話我哋之前整嗰頂帽只係第1代啊！咁即係話小衣櫃冇整錯噶，只不過係數據未更新啦。你哋睇下。我要捉到羊俾我老婆食，我要小灰灰健康快樂咁成長。哎呀，太好啦，成功咗啦！原來灰太狼頂帽係用咗好多愛心同毅力整出嚟噶。咁就話咁易啦，呢啲優點係咪一樣有噶？咁我哋快啲開始做啦！有冇掛住我啊？灰太狼，點解啲帽會帶我哋嚟呢一度噶？你咪估唔到咧，喜羊羊，就等我哋話俾你知啦。嗰晚我捉到你哋嗰個機械人，我唔單止入邊輸入咗我頂帽嘅數據，
我仲將捉羊嘅程序都一齊輸入咗去裏邊。一日都係我冇將部機械人檢查清楚。村長，呢個都唔係你嘅錯。咪講廢話，我而家就要將你哋全部食晒落肚啊！我唔想做灰太狼嘅晚餐啊！點解咁樣㗎？我哋會翻嚟揾你哋㗎。到底點解會咁樣嘅？我哋將每隻羊嘅愛心同埋毅力都縫咗入頂帽入面，所以喺危急關頭，頂帽就感應到你哋嘅心意，調翻轉攻擊灰太狼，所以兜陽前輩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呢啲濕碎啦。前輩，點解你之前會咁驚用頭嚟頂食物呢一個比賽嘅？哦，說嚟話長啦，想當年啊。慢悠悠接住我啊！等陣先。原來係兜陽前輩嘅心裏面有個陰影，因為驚咗嗰種喺半空中跌落嚟嘅感覺，所以就唔能夠專登咁比賽啦。其實你哋全部都誤會咗我。當時我係走去攞氣墊，點知翻到嚟嘅時候，老兜陽已經跌咗落地咯。原來咁噶，哎呀，誤會咗你咯。老兜陽啊，你而家終於都明白就好咯。村長好嘢，兜陽前輩好嘢。低調啲，低調。我食得快啦。咪住，唔好攀搶住。想攞獎就問過我先啦。